2005年年末咧，有幾隻得意錶咧買咗咧，同大家分享。咁啊，呢一隻 ANA 嘅精工咧，就喺飛機嗰度見到啦，咁就覺得好得意，即係得意啦。佢藍色啊，就係我喜歡嘅一啲寶藍，即係寶藍就泛紫色咁樣嘅，所以其實你就可能覺得佢係紫色啦。咁啊，上邊嗰個即係秒針嘅計時啊，即係有呢個其實我都唔知係1/8秒定係幾多分之一啊！即係我好少玩呢啲錶，其實佢呢個系列都出咗好多隻嘅，不過呢一隻係 ANA 嘅限量版。咁我見到 Made in Japan 咁又有個飛機頭喺上邊咧，又比較特別嘅顏色咧，咁就買咗嚟玩下，咁我都覺得都好特別嘅。個價錢好似係3000蚊鬆啲咁上下啦，即係兌換咗啲 yen， 3000鬆啲咁上下啦。咁有啲人就會覺得你會玩下呢啲精工嘅咁，其實咧我都乜都買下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俾我用呢啲價錢咧，我就即係有啲都係買翻啲有品牌嘅手錶啊，玩樂性啦。不過呢輪咧有啲人係咁講話要買指圈嗰啲精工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已經經歷過好多呢啲嘅，我相信咧呢啲玩完呢一陣咧，就可能即係多錶就會可能即係唔係個趣味就喺買嗰個過程啦，訂啊攞啊咁，亦見到佢啲廣告好靚啊，咁就買嚟玩，咁啊唔係喺啲網路嗰度，即係話大家都好多人買咗，咁我又要買，咁而家即係香港玩錶都係咁啦，即係你又有我又有咁樣一個氣氛。但係咧，我就睇完啲相啊，覺得比較靚，咁應該都唔會太多人介紹啦。咁因為呢啲類型嘅手錶咧，都即係我有時咧都叫啲朋友咧就唔好買咁多嘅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collect 手錶嘅人咧，你就即係唔會買太多呢類型嘅嘢咧，因為太多最後咧都會有一大粒呢啲嘢唔知點處理。但係有啲譬如後生仔咁樣，即係買隻精工買啲特別版咧，我覺得咧都係即係唔錯嘅選擇。咁成隻嘢都幾得意幾靚咁，即係一個玩味性啦。咁啊另一隻咧，咁啊個個都買指圈咧，呢隻即係買嘅時候咧，嗰位仁兄咧就話呢個係美國嘅限量版。咁我都冇乜點考究啊，因為又唔係價錢又唔係太貴。咁當然即係兩隻夾埋，你可能會話買隻自動嘅話，嗰個芥辣黃啊，即係佢芥辣嗰個黃色咧都好 sharp 醒嘅。咁而且咧而家就好似好流行呢一種咁嘅，即係兩個通嘅錶圈啊，即係兩個通咁樣，一個灰一個黑。即係而家佢有紫色啦、白色啦咁樣，即係有啲顏色上面嗰個。即係就唔係好似以前咁啦，紅藍啊或者全黑咁樣。咁呢個有 GMT function 嘅。呢個殼咧，我其實咧對呢啲精工咧已經好耐冇玩過。呢個殼好似近年都好流行啊。咁啊，向下校入力啦，向上咧就有呢個 GMT 時間咁啊，多啲玩味啦。不過咧望落去啊似係潛水錶咁啊，但係咧就冇嗰個 crown 嗰個 screw in 嘅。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咧我。即係啱啱玩錶初期咧，見好多咧，即係好 man 嘅男性咧，都係40零50歲嗰啲即係我唔好叫阿叔啦，而家我都係啦，或者佢老啲啦。咁戴嘅咧就係嗰啲精工嗰啲戴法，嗰陣時好多人買嘅，嗰陣時6、700蚊一隻，咁啊都係趁呢啲珠帶帶出嚟咧，又即係幾有味道啊！咁啊，佢啲顏色咧就好靚，咁呢隻錶咧，我又反而覺得不過而家啲人潮流係咁啦，個個追紫色又話點炒，哇！我聽到都驚啊！即係呢啲我就唔係好相信能夠。不過你買嘅時候帶俾你都好大樂趣啦，花幾 K 啊！即係你買嘅時候而家係個個都揾喎，我買到喎，咁我嗰個樂趣就大啲。但係又唔係話即係相信咧就可以維持一個好長嘅時間嘅個熱潮。因為咧精工咧出嗰啲 limited 顏色咧就同 Casio 一樣，即係有無限嘅，你唔使驚買唔晒嘅，真係。咁啊，而且咧有樣嘢啦，呢啲咁嘅精工錶咧，我玩咗一段時間咧，嗰限時咧就真係唔係好得啊！即係嗰限時，即係可能
有啲人要精準咧，呢啲錶咧真係做唔到啊！咁啊，呢隻咧都係Made in Japan 喎，咁啊有即係感覺上咧，你可能會喜歡啲啦。即係有時再廉價嗰啲五仔咧，就可能係馬來西亞嗰度組裝嘅，咁就唔同啲嘅。咁啊，仲有一隻咧，呢隻我最中意啦。咁啊，買唔到啊！喺香港開頭嘅時候，咁啊託個朋友咧，台灣咧又撳幾個掣咧，就訂咗翻嚟。咁就呢隻咧就係神奈川衝浪女。咁我以前咧就成日都幻想咧，佢係一幅好大嘅畫嚟嘅。嗰陣時喺香港嗰個喺沙田嗰個係文化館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佢有嗰個原裝嗰幅神奈川衝浪女，咁個 size 咧就唔係好大幅嘅，好似就 A3 咁差唔多，唔係好記得。有 T 恤啦、錶啦，咁今日見到 Grand 係咪呢個 Casio 咧？呢個最經典嘅 DW5600呢個殼咧就出咗，就呢個面，咁覺得好有趣啦。咁啊最後買咗，咁啊覺得都係貴㗎，我又覺得要千鬆啲蚊，我就覺得就唔係話好抵啦，但係就覺得呢個圖案好靚啦。咁我其實咧有喺人生入邊咧都有一個遺憾咧，當年咧積架咧就出咗一隻咧係神奈川衝浪女嗰個 reversal 嗰個圖案嚟。嗰陣時咧即係嗰陣係好貴啦，即係自己覺得，但係都可能係兩隻即係你啲人買地通拿咁樣就買到咁嘅價錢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個 size 咧，當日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佢係比 Grand Tele 即係當年嘅 Grand Tele 嘅 Reversal 咧細啲，咁啊冇買到啦。而家就依個 size 就最流行啦，咁啊一早俾人買晒，咁就一個遺憾啦。即係大買畫圖畫嘅錶，可能佢幾十萬，呢隻就幾嚿水啦，又咪1000蚊到啦。咁計埋啲運費，可能 over 1000啦。咁就嗰個玩味咧，我都覺得幾靚，同埋咧佢個盒咧整得好靚㗎，都係神奈川衝浪女嘅。你而家咁樣睇咧，你就睇唔到佢咧，佢嘅金色咧其實好似朱砂咁樣嘅，就反晒光咁樣，咁啊覺得好好玩啦。咁有時咧，即係呢啲錶就買個過癮啦，就買嚟玩下，咁就覺得即係冇無傷大雅啦，又唔係啲即係乜嘢嘅錢。咁呢個三隻擺埋一齊咧，就好似三種不同類型嘅手錶咁樣，即係嗰啲細 MM 嗰啲咧，諗下自己咧都有幾隻，其實而家都唔知即係擺咗去邊。有時咧諗翻起都真係非常之奇怪。咁下一次咧先講呢隻錶啦，呢隻錶咧就係即係我都唔記得咗當年買咗啦，見而家卡地亞好流行。咁抄翻出嚟嗰啲盒子單咧都仲喺度，我仲記得嗰陣時買咧15000蚊喺東方錶行85折，折咗15000。咁下一次同大家講下啦。當然呢啲錶咧，我就自己坦白講，我就完全不喜歡嘅。而家就我記得嗰陣時咧係我啱啱即係工作上面有啲進展啦，咁就買一隻 Panerai Submersible。嗰陣時咧仲記得咧 Panerai 咧係任買嘅黑殼仲有隻 Palm 21擺咗出嚟喺呢個尖沙咀嘅歐洲坊20零萬。嗰陣時覺得哇，點買啊，20幾萬咁多錢，即係佢 Palm 21喎。佢嗰陣時話過咗幾年之後，佢嘅高峰期係即係成秒嘅喎。咁冇啦，嗰陣時亦都唔識，覺得 Submersible 嘅潛水錶靚啲。嗰陣時我買翻係 TW 黑殼，即係冇得計。冇啦，有時玩錶都唔即係呢啲就成為一啲回憶啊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又冇話即係好痛心啊，因為即係我亦都可以同大家咁講啦，我有好多錯誤嘅決定啦，玩錶咁同時都有好多啱嘅決定啦，咁拉上補下啦。咁而家咧睇翻呢三隻錶咧，咁覺得咧佢啲味道咧都有唔同嘅即係玩法。咁唔係有時咧見到有啲朋友咧打開個精工嘅盒咧，淨係儲呢啲五仔嘅即係新款嗰啲咧，就哇好多顏色咧，咁望落去又幾過癮喎！啲 Casio 都係嘅。我自己咧喺個迷你倉入邊咧，仲有大量嗰啲古董嗰啲五仔嘅盒，因為嗰陣時我覺得好靚，見一個買一個，見一個買一個一本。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。
咁就今日咧就3隻手錶，咁以我所知咧，而家咧 ANA 咧都仲有得買嘅。不過你可能要喺日本揾到啲朋友啊，寄日本地址，我唔知道香港佢寄唔寄啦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幾隻錶。咁啊，你喺聖誕嘅時候，我諗到買下嘢啊，唔係話成日都即係買啲貴嘅，咁可能咧有時玩就同 collect 咧係即係有時係未必係盡同啦。好多謝大家。